即係佢一早嘅個身體已經向後挨落鏟落去嘅時間，你真係睇到，哎呀咁樣飆甩咗個波，有冇機會攞得翻啊？嗱，自己推入中間，食翻轉頭，自己跌嘅其實佢吹啊！咁啊，你啊領嘢啦呢下。哇，係好 firm 喎呢下吹得。你講邊個領嘢先？鄧達斯啦，梗係。呢個波我就感覺上係樂仔有少少即係借力啊，想挨落鄧達斯咧，自己又有啲挨唔中噶啦。呢下鄧達斯第一下係啦，第一錯啦。呢下梗係出事啦。咁但係頭先個波，叫佢睇但係其實個波繼續攻緊嘅喎。咁頭先，咁你而家如果你而家叫佢睇，而佢覺得唔係，咁個波又俾翻邊個咧？咁咪好唔公平咯對標準冇唔公平㗎，咁啊球證出錯，呢個波咁你被動㗎嘛，你吹停咗㗎喎個波。唔係，我意思就係本來攻緊㗎嘛，其實未停㗎嘛個波。跟住如果你球證吹咗12碼啦，俾傑志咯，因為波落真係攞唔到㗎。唔係，但係個波未停㗎嘛，我意思係未個攻勢未停啊。哦，最後我唔知邊個睇唔到邊個出㗎，跌到。呢個波就一定係俾翻傑志㗎啦，照計嚟講，即係喺嗰個。我意思就係咧，頭先個攻勢其實係未完㗎嘛。係啦，再睇睇嗱，嗱真係冇拉㗎喎，我睇就冇拉，佢自己借勢挨落去跌㗎啫喎。嗱，最後掂波邊個先？嗱，係咪啊？係喎，個波仲喺，我意思就係個波其實仲喺樂仔度，佢控制緊個波㗎嘛。係啊。咁你球證你而家吹咯喎，咁但係跟住轉個頭你話唔係12碼，咁咪即係其實幫咗傑志咯。哇！未算嘅，未知嘅。唔係，即係我意思講，我講呢個 case 啫。你話幾曳啊？係咪真係曳到不堪啦？球證唔係，佢又唔係太曳，即係我哋睇得出啫。我哋睇到。唔係，咁你咪成件事，咁你咪攞嚟吹樂仔插水啊！冇黃牌可以啊。唔係你成件事，咪即係俾人攞嚟俾人鬧嘅咯。佢俾你鬧啫，我冇鬧佢啊！嗱，講明先啊。嗱我咯，你冇係。你點計數啊？我純粹話。你其實個波仲喺阿樂仔度控制嘅，咁呢單嘢咁啊唔該導演一陣又轉頭幫我將呢一節咧剪出嚟，咁我又交俾球迷去評論下呢個判決係點樣啦嚇。嗱，如果咁嘅情況之下咧，你而家咪俾公正球啊？你俾公正球又係笑料嚟嘅喎，係咪先？我就揾日得閒，我幫你問下阿友哥。友哥見到你走啦喺球場。即係永遠得唔到答案嘅咯咁樣。你睇下係咪真係搞笑啊？你話真係荒謬啊，簡直。即係如果阿友哥見到我就走，我永遠都得唔到答案。見到你一定走。咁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咁咪有你去問咯。你話係咪搞笑先？你話成個過程係。咁我就真係嗱，呢個我真係解答唔到你，我真係要問一問啲球證先得。不過佢可能都解答唔到俾我嘅。